只有廣東人先明白大暑煲上呢個湯嘅含金量。各位街坊老友記，7月23號咧就係大暑啦，係夏天嘅最後一個節氣，亦都係暑氣最熱嘅時段。記得細細個嗰陣時咧，阿婆就同我講，大暑嘅夜晚啲草堆會變啲螢火蟲出嚟㗎。後嚟先知道，原來唔係真係識變，而係呢個時候華南地區嘅天氣咧係高溫、雷雨同埋濕氣輪住嚟，成日又焗又熱，而螢火蟲會喺啲潮濕嘅草堆附近去產卵，去到大暑就會孵化出嚟，所以亦都有腐草為營嘅故事。而喺戶外工作嘅朋友咧，就真係要小心啦！如果唔係啊，真係好容易中暑㗎。所以喺廣東唔少嘅地方咧，都會有飲消暑嘅伏茶同埋食涼粉草嘅習慣。喺屋企咯，好多街坊都中意煲下啲瓜啊豆嘅湯水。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一款消暑湯，就係老黃瓜、陳腎、赤小豆煲豬骨。老黃瓜同赤小豆咧就可以幫助我哋排一排啲水出去，而陳腎咧就係成煲湯嘅靈魂，仲可以消一消我哋嘅暑氣添。材料就係有老黃瓜、陳腎、赤小豆、豬骨、陳皮、無花果。陳腎就提前浸佢1個鐘頭，切開佢備用。豬骨記得飛一飛水，想豬骨釋放更加多嘅鈣質出嚟啊！我哋喺豬骨上面淋啲醋落去。嗱，老黃瓜咧記得帶皮嚟煲啊嚇，重點啊！全部嘅食材擺晒個煲度，加上適量嘅清水，大火煲滾，再轉中小火煲佢個半鐘頭，咁就 OK 啦。哇！呢個湯啊，鹹鹹香香，好好飲啊，又降火喎。記得大暑過後啊，每個禮拜安排1到2次。覺得條片有用啊，快啲分享俾阿媽，叫阿媽煲啦！